大家好，今日好歡喜，見到咁多位莅臨參加我哋呢個音樂會。原則上咧，我哋千禧亞樂坊咧，除咗 Covid 嗰3年之外咧，每年都有個音樂會嘅。咁又多謝怡康嘅外展服務部一路都咁支持我哋。咁我哋有少少大會賣飛籌到嘅錢咧，有少少咧獻俾怡康，請阿唐姑娘。好啦，歡迎大家翻嚟咧下半場嘅音樂會嚇。咁咧，首先咧樂隊咧就會演奏郭亨基老師嘅一首作品叫《彩雲》。咁啊，雲南咧呢個省咧四季如春，風光明媚，嗱好似置身喺彩雲之南。咁所以咧定個省名咧叫做雲南。咁啊，郭老師咧就以細膩嘅筆觸啦，描寫雲南嘅自然美態。雲端嘅盛景，雲南人點樣過住美滿幸福嘅生活？咁呢一首樂曲咧，本來係一首彈伴樂嚟嘅。咁咧，我哋嘅才子咧，阿高繼標老師咧，就將佢改成樂隊嘅合奏。咁等各種樂器咧一齊為美麗嘅雲南咧而高歌。好啦，而家咧請大家欣賞雲南省嘅彩雲究竟有幾靚嚇。We begin the second half with Mr. Cox's composition, Colorful Clouds. 有請我哋嘅指揮陳國瑜先生。Please welcome our conductor, Mr. Calvin Chen.
又去到歌唱嘅環節啦。咁咧首先介紹嘅係一首蒙古嘅民歌《天邊》。嗱呢首樂曲咧，呢首歌曲咧包含咗一個令人痛心嘅愛情故事喎。咁講啲乜嘢嘅咧？咁咧就係故事入邊咧就係講一個蒙古嘅青年叫做吉日格明，同一位咧同佢青梅竹馬嘅少女，因為各自要升學咧而失咗聯絡。咁咧若干年之後咧，佢哋喺機場嗰度相遇喎。但係咧呢個女子已經事業有成，而且已經有丈夫有女啦。咁男子咧呢個男仔咧喺百般無奈之下咧，就寫咗呢一首歌曲，表達一份永遠失落嘅感情。呢個故事嘅女主角係邊個咧？就係咧我哋中國前外交部嘅副部長傅瑩啦。Next is a Mongolian folk song and a horizon. The singer is Miss Miranda Choi。為我哋獻唱嘅係徐思慧女士，請以熱烈掌聲歡迎。由阿高老師陪同，阿高太上台。我哋嘅指揮當然係阿高老師啦。
隔離呢一首天邊充滿咗蒙古民歌嘅韻味，再加上動人嘅故事的確感人肺腑嗬。頭先大家有冇感覺到啊？有冇人落淚啊？接住落嚟咧，劉偉文女士同埋蔡漢榮先生咧，會為大家獻唱兩首情歌。第一首咧係漢族嘅《離道山歌》，呢一首歌嘅旋律咧活潑爽朗，採用咗民歌經常運用嘅回環往復手法，知唔知係咩啊？我都唔知。呢個稿咧係阿高老師寫俾我，所以咧一陣間要聽下呢個係咩手法咯喎嚇。好啦，咁不斷咧將男女咧互訴衷情嘅溫度提升，引起觀眾嘅共鳴。好啦，第二首咧係蒙古族嘅情歌《敖包相會》。呢首歌咧，大家可能就比較熟悉啦。咁歌曲咧就描寫咗一對蒙古嘅情侶咧相約喺山頂上面嘅敖包會面嘅浪漫情景。咁Carol 老師唱歌你哋聽得多啦，係咪啊？至於蔡生咧，大多數人咧都喺酒樓見到佢。難得佢今日為我哋開金口噃咁我哋記得要靜心欣賞啦。The next two songs are Milo Love Song and Meeting at the Old Bar. The singer are Carol Leung and Ken Choi。請啲熱烈掌聲歡迎 Carol 同埋阿 Ken。有請。我哋嘅樂隊指揮咧係陳國元先生。Testing。冇聲有啦 ，thank you。唱山歌啊！
果然精彩係咪啊？多謝阿 Carol 同阿 Ken 嘅傾情演繹。咁聽完兩首情歌之後咧，如果你仍意猶未盡嘅話咧，咁下面我哋再為大家咧介紹多一首薩尼族嘅情歌《一朵鮮花先有先》。嗱，在座嘅朋友有冇人去過雲南旅行啊？我都知你哋實有啦，成日都話去旅行嘅，係咪啊？咁有冇去過石林參觀啊？咁石林係咪有一座好高嘅石咧？高到入雲咁滯嗰嚿石咧，叫咩名啊？去完之後就冇啦。咁咧嗰嚿石咧，嗰嚿巨石咧個名咧叫做阿斯瑪。咁咧呢一首《一朵鮮花》咧就係電影《阿斯瑪》嘅主題曲。咁所歌頌嘅咧就係薩尼族嘅傳奇女神阿斯瑪啦。咁今日舞台上面嘅阿斯瑪咧就係Irene 梁愛蓮女士啦。咁追求佢年輕嘅男子咧係邊個啊？就係 P 師傅喎。
咁咧請大家細心欣賞佢哋嘅精彩演繹嚇。The song is a Fresh and Lovely Flowers. Our conductor is Mr. Bill Goh. 我哋嘅指揮係高繼標老師。我哋有請Irene 同埋Casey。Testing.
大家覺得阿司馬靚唔靚啊？佢咁美豔動人，梗係即係擇偶條件，梗係相當之高嘅。頭先有冇睇到啊？佢嘅擇偶條件係乜嘢啊？嚇，又要好似松樹一樣咁挺直，又要上山打虎嘅力氣，又要吹起笛嚟咧，引嚟百鳥朝王，哇，幾高要求啊嚇！咁所以咧，唔知邊位男士可以抱得美人歸啦？好啦，聽完一朵鮮花之後咧 ，Irene 要為大家咧再唱一首相當火紅嘅彝族民歌《遠方的客人請你留下來》。呢首歌個歌名好長。咁呢首歌咧曾經係2008年咧北京奧運會嘅閉幕曲嚟嘅，意思咧就係話奧運雖然完結啦，但係希望各國嘅來賓咧都留低啦，然之後咧喺北京呢個首都多玩幾日啦，體現我哋中國人好客之道嘅。咁喺歌曲中咧包含咗大量嘅彝族嘅花腔嘅，又知唔知咩叫花腔啊？有人岌頭喎，居然有人岌頭喎，真係識嘅喎嚇。咁咧呢個花腔咧好考獨唱者嘅功力嘅。咁一陣間咧細心欣賞下啲花腔係點樣啊 ？Okay, next song is A Fresh and Lovely Flower. I will sing another very famous Yi folk song, Guests from Afar, Please Stay. 而家請以熱烈掌聲歡迎翻我哋嘅阿斯瑪 Irene 出場Please welcome Irene back to the stage.
又係嗰句啦，快樂嘅時光過得好快，係咪啊？我哋咧音樂會已經去到尾聲咯噃，最後一首為大家演奏嘅樂曲咧係郭亨基老師嘅《大理風光》。大理咧係位於雲南，大家都知啦嚇。咁咧古代嘅大理國咧就由段氏喺5代十國嘅時候建立嘅，咁啊崇尚咧佛教同埋武術。咁中意睇金庸小説嘅朋友記唔記得啊？大理段王爺啊，應該好熟悉啊！一陽指啊，有人舉隻手指俾我，好在你小心你邊隻手指指住我啊！咁啊一陽指功夫啊！咁咧而家咧大理咧已經係一個旅遊勝地啦。咁佢嘅三塔寺啦、古城啦、茶馬古道啦、納西古樂團啦，都係著名嘅景點嚇。咁郭亨基老師咧呢一首曲咧就用咗敘事啦、白描嘅手法，將大理嘅美麗風光咧呈現喺大家嘅眼前。樂曲咧就以鳥語花香開咗個序幕，三聲鈴聲咧就代表崇高嘅三塔寺，跟住咧就由古箏同埋洞簫嘅合奏，營造一種咧世外桃源嘅靜穆雅淡。跟住咧，由二胡又會奏出咧優美嘅主旋律之後咧，就逐步帶到一個熱鬧嘅華彩樂章，令人置身喺巍峨矗立嘅點蒼山好似去咗武俠小説入面啦嚇。咁咧不其然咧，大家一定咧會即係發出一啲讚嘆嘅。We are now at the final piece of the concert, Mr. Scenery of Dali。請大家細心欣賞郭亨基老師嘅代表作品《大理風光》。我哋有請繼續請高繼標老師為我哋指揮。
要做會啊！即係話唔使啦，真係精彩嘅，真係唔係人嘅，係咪啊？聽到大家熱烈嘅掌聲，咁我條片都唔可以睇住啦，係咪啊？我哋不如再請翻我哋嘅指揮兼導師阿高繼標老師。So once again, thank you all of you to come to our concert to support us. We really need your support. 好，再次多謝大家今日嚟我哋嘅音樂會。我哋一個業餘中嘅業餘嘅團體，咁啊，我哋玩音樂咧，都係我哋咧。以前嘅好聲嘅啫，我哋實際上呢個水平又好唔能夠真係登大雅之堂啊！咁今日好高興咧，就好多遠方嘅來客包括陳文文老師Miss MK 周嘉麗老師佢哋都嚟到好遠啦，即係你衷心多謝佢。我今日呢狀態咧，就相當之麻麻啲。實不相瞞咧，我哋呢一場嘅音樂會咧，一排咗成差唔多9個月，就得咁多嘢睇嘅，即係同其他團體嚟講，真係。我哋咧，我哋咧就用龜兔賽跑嘅心態啊！人哋一陣就做到我哋唔緊要啦，人一能知幾十次，人哋一次做到我哋10次做到，最尾我哋都希望可以做得到，我哋係盡力而為。咁啊喺一路玩音樂咧，我哋係當為一種嘅社交嘅聚會。但係每個禮拜日翻嚟咧，每個禮拜三翻嚟咧，就我哋大家見下面，玩下音樂，一齊食下嘢，一齊去食下晏晝咁嚇，好開心嘅事。玩音樂的就可以開心嚇。咁有啲醫學雜誌咧認為咧。人咧老咗咧玩音樂咧可以咧延年益壽喎，可以返老還童喎嚇。咁唔知係咪真？我哋今日想試下嚇，我哋再為大家演奏多一首，我哋咧幾十歲嘅人咧返老還童，花如以少年嚇，睇下我哋點樣扮少年係嘛？
個忙。請你睇下呢一班喺台上邊，為咗音樂，為咗佢哋嘅退休生活，充實佢哋嘅退休生活，對於音樂不言不休，努力咁樣去練習嚇。仲係高老師頭先講，人哋練一次，佢哋練10次，佢哋都係繼續咁樣做。所以請大家俾佢哋熱烈嘅掌聲。好啦，我哋嘅全名屏風音樂會到此真係要結束啦。再次感謝大家嘅光臨，希望下次音樂會我哋會再見到大家。晚安，多謝各位。This concludes the concert. Thank you once again for joining us tonight. We look forward to seeing you at the next concert. Good night.